我係有一個客係好 sweet 嘅，佢咧即係男仔嚟租車，咁咧佢每個禮拜租1日嘅啫。但係點解要租1日咁少咧？佢 P 牌嚟嘅，係啱啱即係考完車牌冇幾耐，咁跟住之後咧，咁樣每個禮拜咧都租1日，咁我就覺得好古怪啦，即係你個個禮拜租1日咁樣，咁啊即係我都會同啲客傾下偈，接小三嚟講，或者打羽毛球，係咯，接小三嚟講應該唔好租車啊，係咯，唔可以又整污糟我架車。我個 friend 自己架車唔可以嗰啲喐唔喐得位㗎，嗰啲蝕位唔可以移前移後㗎。同埋有記憶有記憶。我個 friend 嗰架車個避震唔係咁好啊，所以租部車個避震 OK，唔使你租車個避震係係咪？柴咗咗都唔驚啊！柴咗啦，都唔關事啊嘛，係咪？咁咧，我就即係同佢，即係每次我就即係問下咁樣咧。咁原來咧佢係即係去到有一日咧，佢就我即係租埋呢次我唔租啦。咁我話係做咩啊？你我長期考咩事啊？係部車唔啱揸定係我有問題啊？我哋要分手啊！咁咧，原來即係佢咧係專登咧，即係租咗幾個禮拜，咁佢就去自己練車，就練一條指定嘅道路。係咁就係即係總之就入機場，就係為咗接女朋友落機咁樣樣。咁我覺得即係。咁你話好有心思啊！成件事係我專登考完個牌去租架車嚟練車，練好，跟住就接女朋友。係啦，其實都係個過程，浪漫過個結果。係啊。呢啲。